大家好啊！今次咧我就參加咗永安嘅肇慶3天團，團費咧就係799。今次嘅旅程咧就體驗到一個集歷史、文化、科技同埋自然風光於一身嘅旅程。行程就好充實啦，乜嘢都試啲。好，而家就同大家回味一下我嘅旅程啦。鍾意睇我條片嘅朋友就幫我訂閱、分享同點讚啦。我哋咧就準時8點半就由福田口岸出發，大約半個鐘頭到咧就去到深圳灣，就接第2批嘅團客啦。我哋咧就係由呢個深中通道啦，大約係揸咗1個鐘頭左右啦，就去到呢個南沙嘅萬頃沙服務區。呢個萬頃沙服務區咧係新開㗎，啱啱開㗎。隨住呢個深中通道通車之後咧，呢個萬頃沙服務區咧就變得係好重要啦。因為咧佢啱啱咧係珠江口岸兩邊嘅中間通道嚟㗎。咁大約又坐咗個半鐘頭左右啦。咁我哋就去到南海嘅九江區啦。全程嘅車程咧，如果由福田口岸開始經深圳灣再嚟到呢度要3個鐘左右。我哋第一站咧就係去呢個九江雙蒸博物館參觀呢個博物館同埋食午餐。而家啱啱就係食午餐嘅時間啦。佢個餐廳咧一入去咧就已經有3樽好大嘅酒窖，你點浸酒啦？話明九江雙蒸梗係飲酒啦，呢度啲雙蒸係任飲㗎，任你筆㗎。睇下有啲咩食啊？呢一個咧係粟米羹。而家介紹呢一個咧就呢度嘅招牌菜火焰鴨。首先係倒咗啲雙蒸落去啦，咁跟住就開火啦。咁開咗火之後咧，咁佢即係有啲火嘅。咁佢本身其實已經係熱咗噶啦，咁其實係好睇啲咁樣咯。勝瓜浸豬肉丸、炒西芹、醉翁雞。呢個係花雕豆腐，呢個就要講一講啦。呢個好滑，同埋佢真係有一陣花雕味，呢個好好味㗎，呢一個特別啲。花生苗炒豬肉、雙蒸石子白貝，跟住呢一個呢，就係上湯浸白菜。而家見到呢一個呢，就係花雕雞油蒸海鱸，即係鱸魚。拎出嚟咧好架勢嘅，好靚啊，好大型咁樣咯，好豪華，唔食得都睇得啊！最後咧就有馬拉糕同埋西瓜。而家咧就帶大家睇下佢嗰個九江雙蒸博物館係點樣噶啦。裏邊咧就擺晒佢哋九江雙蒸所有嘅酒咯，由好平至到好貴嘅都有。咁同埋你如果買咧，佢可以試飲嘅。你哋而家見到呢一支就好貴啦，659蚊。同埋咧，佢有臘肉、臘腸賣㗎。咁你睇完佢個超市咧，出邊就係一個花園啦。咁另外再入去就真係一個博物館啦，係佢哋啲歷史嚟嘅。我覺得都幾多嘢睇㗎。咁如果你哋有時間可以過嚟睇下啦，都值得睇嘅。食完午餐之後咧，就參觀九江鎮嘅吳家大院。吳家大院咧已經有個100年嘅歷史㗎啦。咁佢係建於清朝光緒13年，即係1887年興建而成嘅。而家見到呢個飄窗露台好有特色啊！原來100幾年前已經有露台㗎啦。佢嘅建築風格咧就係中西合璧，有6等嶺南鑊耳大屋，同埋有4等碉樓式嘅高層洋樓。而家咧係屬於佛山市嘅文物保護單位。吳家大院嘅鑊耳大屋咧係典型嘅嶺南傳統建築嚟㗎。佢採用咗呢個青磚牆啦，同埋呢個木躺籠同埋雕花木窗。鍾意睇古式建築嘅咧，呢一度真係唔可以錯過啦。
佢呢度呢，仲有一個叫做奇趣非遺館，咁裏邊呢，就係展示咗點樣去釀製九江雙蒸啦，同埋點樣做九江煎堆，仲有佛山嘅功夫館，即係黃飛鴻。好，我哋慢慢欣賞下呢間大宅先。去完呢個吳家大院之後呢，已經差唔多黃昏啦。咁跟住呢，我哋就去呢個佛山西樵嘅千古情。全日嘅高潮呢，就係呢個廣東千古情啦。佢嘅表演呢，真係超級精彩啊，震撼啊！無論舞台效果、演員嘅演出都非常精彩，絕對係值回票價。我覺得呢，佢仲好睇過澳門嗰個水舞間啊！呢個千古情呢，其實係一個好大型嘅旅遊景區嚟㗎。佢個核心演出呢，就叫做廣東千古情，其實係一個大型歌劇嚟㗎。咁佢大約係60分鐘左右啦。佢係有場次㗎。咁我哋今晚嘅場次呢，就係7點鐘，所以呢，我哋就會喺園區食埋晚餐。嗱，呢一餐呢，就我哋自費嘅。其實全個行程係冇自費，係得呢一餐係自費嘅啫。其實呢個園區好大㗎，佢好多嘢睇㗎，同埋呢基本呢去半個小時呢就會有巡遊表演㗎，非常之熱鬧。佢每一個園區呢有唔同嘅主題㗎，其實喺呢度呢起碼逗留4、5、6個鐘都冇問題㗎。而家呢個場景呢就係懷舊場景。嗱，而家呢就等我介紹下我哋今晚食啲乜嘢先。嗱，大家嚟睇下個餐牌。其實個餐牌係乜嘢都冇得食，全部都係套餐咁樣咯。因為始終呢度都係樂園啦，咁都係食啲大眾化嘅普通套餐啦，咁所以我哋最終呢都係揀咗呢一個陳村粉套餐。即係喺樂園食嘢呢，基本都係冇乜期望嘅，普通咁樣啦，都好食嘅。不過佢啲陳村粉，咁最尾我哋都係叫咗陳村粉啦，跟住食咗啲甜品，同埋最後就食咗個牛雜。補充一句，佢都唔貴嘅，全部都係幾十蚊。呢度呢就係佢嘅夜景，咁大家嚟睇下，真係幾靚噶。我覺得其實呢度可以值得嚟行一次嘅。嗱，而家見到上高呢，好多層，一層層全部都係有嘢行噶。咁其實我哋今日呢都唔夠時間行。而家見到呢個李小龍呢，呢一條就叫做武術街。淨係呢條街都已經好多嘢睇啊！因為我哋今晚廣東情嗰個表演呢，就係7點鐘㗎，咁仲有少少時間。啱啱佢就有一個巡遊啦，其實佢每一個鐘頭都有一個大巡遊㗎，咁我哋就睇埋佢個 show 先。我去影相先。佢呢度呢，嗰個氣氛係相當熱鬧㗎，咁令到你嚟到玩嘅朋友呢都會好開心嘅。嗱，而家呢就係7點鐘啦，咁我哋呢而家就係睇千古情啦，咁大約係1個鐘頭左右嘅表演啦，幾精彩㗎。嗱，俾啲片段你哋睇下先。睇完千古情呢，咁我哋就返酒店啦。呢一間呢，就係我哋今晚住嘅柏隱酒店。呢一間呢，係智能精品酒店嚟㗎。呢間呢，係新裝修㗎，裏面都幾靚㗎。呢間酒店呢，佢全部都係智能㗎。咁我哋用聲控就可以㗎啦。我試下叫佢熄燈嚇。小嘟，現在關燈。已經關閉燈。
嗱，佢已經係全部燈幫你閂晒㗎啦。咁我叫佢開燈嚇。小嘟，我在，開燈。已經打開燈。咁係好全智能嘅。小嘟，開電視。好的，為你按下電視的開關鍵。哇！呢一個呢就係雙人房嚟嘅，都大間整整齊齊，有啲特色嘅。呢間酒店呢，除咗普通雙人房呢，佢仲有親子房㗎。咁個親子房裏邊呢，佈置得好靚，同埋有個 cam 㗎，有小朋友呢，就真係好開心啦。同埋呢，佢都有健身房㗎，全部都係免費可以俾住客使用㗎。酒店一轉彎呢，就已經係有一間叫一鳴嘅啦。咁呢一間超市呢，係專賣即係小食啊、甜品啊咁樣嘅。咁啊，民生用品啊比較少啲嘅。咁啊，帶大家睇下佢有啲咩買啦。咁呢，全間都係賣零食嘅，就係呢度少少呢，就賣日用品。咁我哋都抵唔住啦，都係買咗啲要拎返香港。同埋呢間酒店行過少少呢，就係大潤發商場，非常方便。聽日同後日仲有更精彩嘅行程，融合咗自然風光嘅紫荊西堤、古色古香嘅披雲樓，帶你去睇下全國最靚嘅大河、夢幻湖景燈光嘅七星岩，話俾你聽糧食嘅前世今生嘅博物館，同埋呢個水上馬拉松。想知以上嘅行程呢，就記住訂閱我嘅頻道同埋開埋個小鈴鐺。我哋喺下一條片肇慶千古情3天遊下集見。嗱，約定你㗎啦，我哋一齊出發。